聽聽我是誰。咁之前咧，我哋就已經嘗試咗用唱名去一路彈一路唱，咁亦都相信大家咧，你哋會唱得越嚟越準，因為唱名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建立一個音準嘅一個概念啦。咁呢次咧，我哋調翻轉啦，我哋咧會先聽一個旋律，然後嘗試默翻個唱名。咁點解我哋咧要有呢個活動咧？聆聽嘅活動咧？因為咧音樂咧始終都係一個聽覺嘅一個藝術啦。我哋咧只有咧耳仔越嚟越靈敏，聽到越嚟越多嘢咧，咁我哋學習上面咧就會吸收得更加快，學得更加快。而且彈奏嘅時候咧，亦都會聽到自己有咩彈得好或者彈得唔好，而從而去改善嘅。咁我哋需要避免咧一路彈奏嘅時候咧，我哋隻耳仔係閂咗。記住我哋咧耳仔咧幾時咧，無論彈琴嘅時候，或者聽緊音樂嘅時候咧，都需要打開。咁至於咧，聽聽我是誰，我哋點樣去默到個唱名出嚟咧？其實當我哋聽到旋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諗一諗，我哋唱邊一個唱名咧係更加配合嗰個音咧。例如我隨意咁樣彈啦。假設咧，你第一個音已經覺得呢個係咪嘅話咧，咁我哋聽多次來。我哋留意下個旋律到底係向上啦定向落，有冇重複嘅時候咧？如果咪噠噠噠噠噠，咁我哋就會唔會好自然唱出咪 re do？但係我哋唔會唱出咪 do re 啊，我哋都唱唔到啦。因為所以咧，我哋習慣唱個唱名嘅時候咧，就會幫我哋更加快咧聆聽嘅時候揾到個音啦，好似頭先咁樣。我哋只要知道第一個音係咪嘅話，我哋就會慢慢好自然揾到咪 re do， 跟住上翻去喎咪咁樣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 tips。我哋當聽到一個旋律嘅時候咧，我哋想揾翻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嘗試唱出去嘅唱名出嚟。